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故仔啊。今日我哋講嘅故仔係睇下火車嚟啦。喂，到底火車嚟會發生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睇下火車嚟啦。今日米莉同茉莉喺郊外度玩緊啊，突然間佢哋聽到轟隆轟隆火車揸緊過嚟嘅聲音啊。茉莉就即刻話啦，要快啲啊，如果會睇唔到㗎。米莉就係咁跟住茉莉跑，佢就同自己講啦，我哋會睇到㗎。當佢哋跑到鐵路橋嘅時候，火車就沿住山路彎彎曲曲地向佢哋嘅橋底揸過嚟。茉莉就即刻話啦，我見到佢啦。米莉亦都喘住氣就話，係我見到先㗎。就喺火車嘅頂上面有一架黃色嘅飛機喺天空度畫咗一條白色嘅線。米莉同茉莉都覺得好神奇啊！佢哋都從來未見過有飛機會喺天空度畫線㗎。米莉就話啦，哇，好神奇啊！而茉莉都好贊成咁點下頭。火車嘅轟隆轟隆聲越嚟越大，而且越嚟越近啊，所以都令到米莉同茉莉都好緊張啊。所以嘅心跳隨住轟隆轟隆嘅聲都越嚟越快，越嚟越響啊。當火車就嚟到橋底嘅時候，佢哋簡直想掉頭走啊。但係突然間聽到啾啾兩下嘅聲音，原來車長咧，佢見到米莉同茉莉喺橋上面，就即刻同佢哋打招呼，仲用響咗兩下汽笛同佢哋 say hello 添啊！米莉同茉莉都不停地打招呼，揮手好興奮地跳嚟跳去。呢個時候火車就穿過咗呢條鐵路橋啦，所以咧米莉同茉莉即刻跑到去另一邊。望住火車越行越遠，越行越遠，慢慢火車嘅轟隆轟隆聲都消失咗啦。但係咁奇怪嘅，點解火車經過嘅地方會有咁多垃圾㗎？原來喺火車路上面嘅乘客啊，佢哋咧好冇公德心啊，冇將啲垃圾袋好，然後落車嘅時候抌落垃圾桶，而係咧一架車個火車喺度開嘅時候，就將啲垃圾抌喺窗出邊。咦，好污糟啊！啲人咁冇公德心嘅，米莉同茉莉都一齊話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幫手將佢哋啲垃圾執起嚟啦。我哋唔可以將啲垃圾就咁放喺呢度㗎。於是佢哋就去執垃圾啦，執啊執，執啊執，執到最後一袋嘅時候，佢哋發現咗，點解呢份禮物包得咁靚嘅？而且，呢份禮物好重啊！佢哋都唔知點算好，所以米莉就決定我哋試下拆開個包裝，睇下佢係俾邊個，有冇地址喺裏面啦。當米莉拆開個包裝嘅時候，發現點解咁多錢嘅？咁多錢點算啊？茉莉非常之擔心啊，而且佢有啲驚啊，係佢第一次見到咁多嘅錢，同埋啲錢喺地下度，都唔知係邊個嘅，唔知點樣幫佢哋揾翻主人啊。所以米莉就話啦，呢度啲錢太多啦，我哋唔可以就咁放喺度噶，我哋要揾人幫手至得。你估下佢哋會揾邊個幫手呢？米莉同茉莉就拎起一大袋垃圾同埋一袋好重嘅錢，就行呀行，行呀行，就行到去警察局啦。當警察見到佢哋兩個拎住咁多嘢嘅時候，仲以為佢想送禮物俾佢哋添啊！警察叔叔就話啦，嘻嘻嘻，嚟睇下你哋想送啲咩禮物俾我。呢個時候，米莉同茉莉有啲緊張，就同警察叔叔講啦，唔係啊，唔係禮物嚟噶，係我哋啱啱咧幫火車執垃圾嘅時候，發現咗呢一箱錢啊！但係佢裏面實在太多，我哋唔可以就咁放喺路邊噶，所以我想請你幫手幫佢揾翻主人啊！警察叔叔聽完之後就即刻讚米莉同茉莉話：哇，你哋好叻啊！好彩你哋帶返過嚟咋，咁我哋就可以成功幫佢哋揾到主人噶啦。咦，米莉茉莉，你哋咁叻女，你哋想要啲咩獎勵啊？米莉同茉莉就諗咗一諗，就話啦：我知道啦，警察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喺個天空度
叫飛機幫佢哋寫唔好亂拋垃圾啊，令到啲乘客知道亂拋垃圾係唔啱㗎。第二日，米莉、茉莉同埋警察就一齊企喺鐵路橋上面。呢個時候，飛機經過啦，佢 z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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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幾下，就喺個天空度留咗一隻好大嘅字，就係唔好亂拋垃圾啊！呢個時候，米莉、茉莉同警察叔叔都聽到喳㗎喳㗎喳㗎，啾啾火車嘅聲音啊！火車揸到嚟啦，車長就好似琴日咁樣向米莉、茉莉啾啾響汽笛嚟同佢哋打招呼。而且今次火車揸走咗之後，你望下，你覺得地下仲有冇垃圾啊？係啊，今次嘅乘客都見到天空上面飛機寫嘅唔好亂拋垃圾呢幾個字，所以呢，佢哋都冇亂咁拋垃圾啦。然後米莉、茉莉、警察叔叔就同火車講拜拜，然後就慢慢被火車揸走，望住火車越揸越遠，越揸越遠，然後轟隆轟隆嘅聲音都消失咗，剩翻嘅就係好乾淨嘅路軌。好啦，今日呢個故仔睇下火車嚟啦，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